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aley Family， 我係 Raymond。咁大家睇下我釣三文魚咧，都知道我係魚蛋係㗎啦。咁今集就同大家講解一下製作呢個釣魚嘅三文魚蛋係點樣做嘅。我等你一下啦，過後咧你爆滿啊！呢個三文魚紙都係一半咋，我隻20 cm 嘅手喺隔離，超厚，有排玩下啲抽蛋。我哋咧就攞咗幾款魚蛋翻嚟嘅。呢一隻咧係拼嘅蛋，咁啊我哋一般就好少會用嚟釣三文魚噶啦，因為佢咧好細粒啊，同埋好散啊，釣幾下咧就冇嘅。呢度咧都唔夠玩一陣，同埋好細粒啊，俾大家睇下，拍埋一齊你就見到啦。咁啊呢一個係 Coho 嘅蛋啦，呢一個係 Spring 嘅蛋啦。咁啊帝王龜啲蛋係最大嘅。咁其實最靚嘅咧就係 Chum 嗰啲蛋，但係 Chum 咧而家仲未開放啦，所以咧我哋暫時今日得3款蛋。咁咧呢啲咧就我哋就唔會用嚟做魚子醬噶啦。咁啊用嚟做魚子醬最靚嗰啲咧就係 Chum 嗰啲蛋，因為佢夠實夠大粒啊。咁啊用 Chum 嗰啲蛋做最好噶啦。咁呢啲咧我哋一般就會直接用嚟做 bait 啦，做呢個三文魚子，我哋魚蛋係咧就會用噶啦。咁其實呢個製作程序咧都好簡單嘅啫，大家跟住做咧應該就做到噶啦。咁啊歡迎大家加入呢個魚蛋係啊，但係就揦沙啲咯，聲啲咯，係啦。OK， 首先第一步我哋係戴好手套先啦。點解咧？因為陣間咧會用到呢一隻醃魚蛋嘅粉嘅，咁咧佢有啲色素喺度嘅，好容易咧就染晒我哋啲手指，全部都係要1、2日先甩到嘅，如果染咗。所以我哋通常咧去玩魚蛋或者醃魚蛋就會用呢個手套啦。咁第一步好簡單嘅，首先我哋攞啲魚蛋翻嚟咧，就千祈唔好掂到淡水啊，唔好掂到河水。我哋通常一劏咗條魚咧，就會即刻攞起啲魚蛋，就擺落密實袋度，翻嚟再製作噶啦。咁咧第一步咧，我哋啲魚蛋咧翻到嚟係咁樣噶嘛。好厚一柱噶嘛，我哋將佢剪薄佢先，喺中間呢度剪，唔驚剪到啲魚蛋嘅，其實剪穿少少係冇乜所謂嘅。咁剪開佢中間啲筋膜之後咧，佢就會變咗一片咁樣啦，一片咁樣嘅，咁啊方便我哋陣間醃佢。咁啊全部魚蛋都係咁樣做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一柱咁樣好厚咧，我哋醃唔到落去。OK 啦，咁啊魚蛋咧而家全部剪開晒啦，咁樣咧就原本由捲埋一柱嘅咧變成攤開咗啦。哇！啲 Coho 蛋拍埋好細啊。跟住下一步咧，我哋就開始揼啲呢隻醃魚蛋嘅粉啦。咁啊有唔同牌子啦，大家中意用唔同牌子嘅都得嘅。咁我呢隻咧就係有 UV 嘅，咁啊即係咧佢會接受到 UV 燈之後咧，佢喺水底係會發光嘅，咁啊吸引力會大啲啦。佢嘅顏色就係而家睇係紫色，但係醃出嚟咧係紅色嘅。咁啊，我比較中意用呢隻牌子，大家各大漁具店應該揾到噶啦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揼落去啦。OK， 揼到咁上下咧，我哋戴手套呢隻手咧就可以撈佢啦。OK 啦，醃到咁上下咧，呢隻色就啱噶啦。跟住我哋咧就靜止佢，唔好理佢，等佢之後咧佢會出水嘅。咁我哋而家等一陣啦。咁啊睇天氣而定啦。咁可能半日啊，至幾個鐘佢就會出好多水噶啦。3 hours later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等咗大概1個零2個鐘啦。咁而家咧啲魚蛋咧就出咗水啦。OK， 出咗水之後咧就係咁噶啦。大家見到咧，其實啲水分都好多。我哋可以將佢倒緊啲先 ，OK， 唔使倒得十分乾淨，因為倒緊啲等佢快啲乾，同埋咧做出嚟嗰啲魚蛋咧會實身啲同埋乾身啲。咁咧其實而家倒咗啲汁之後咧，慢慢再陰乾佢1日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但係如果最好咧，就可以加一啲硼砂呢個 Borax 落去。咁我落咗落去之後咧，嗰啲魚子咧會更加堅韌，同埋有彈性，水分會收得更加好。係啊，各大超市有得買噶啦，就揼啲落去。咁啊，揼完之後咧，都係揦勻佢啊。咁我而家已經結實咗好多啦，咁我哋仲要再陰乾佢。擺多1日到啦，咁睇下你想要幾硬啦。咁我哋最後咧就可以攞個最好抽真空佢。如果係
短期內會用，其實密實袋冰起佢都 OK 嘅。記得要冰起佢咯，唔好就咁擺喺雪櫃度。咁擺雪櫃咧 keep 嘅嘢就冇噶啦，大致上差唔多啦。咁啊，臨尾我哋可以再墊張廚房紙喺個底嗰度，呢個底嗰度等佢索乾佢。好啦，我一般就會擺喺窗邊呢度啦，呢邊曬緊手套。咁啊，因為呢個位咧係曬唔到太陽嘅，咁啊，我會擺喺近窗呢個位，咁啊等佢啲風咧有少少風吹咧，就陰乾佢啲蛋。咁啊，通常一日到咧就可以製作好噶啦。The next day. 好啦，嚟到第二日啦，咁咧今日咧啲魚子咧就已經收乾咗好多啦。咁嘅情況下咧就已經可以收起嚟用噶啦。我哋而家將佢入袋先。好啦，我就會用啲真空袋入起佢嘅。咁呢個保質嘅情況係會最好啦。留到下年用都得嘅。咁咧而家出到嚟效果就係咁啦。咁咧啲魚子咧就已經收乾晒啦。咁啊比當初硬好多啊。而家咧你就算攣佢啊，佢都唔會散開噶啦。咁你要用嗰陣時咧，再一份一份剪開佢，咁啊用嚟勾上個 egg knot 嗰度，咁啊可以用嚟釣呢個三文魚啦，或者釣津魚啊，其實嗰啲都好好用嘅。咁呢度咧就夠兩個人用一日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三文魚子製作呢個杯咧嘅介紹就係咁啦。咁啊每次我哋釣完啲三文魚咧，因為我哋係魚蛋派噶嘛，翻嚟都會留住啲蛋嚟做呢個魚子嘅。咁呢個三文魚蛋除咗用嚟釣翻三文魚之外咧，咁啊用嚟釣其他譬如蘇啊，即係嗰啲左口啊，或者用嚟捉蟹啊，其實佢都好得食嘅。咁啊所以我哋通常都會留住啲三文魚子噶啦。咁啊入河呢啲我哋就唔會做魚子醬噶，海入邊嘅咧就可以做魚子醬嘅。咁如果有機會喺海入邊攞到條三文魚咧做魚子醬咧，咁啊再同大家拍一集分享下噶啦。咁製作都非常簡單嘅啫。咁啊希望呢集幫到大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。中意我哋呢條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